Hạt cá vàng, con hạt cá cơ mẹ. Như con hạt cá à? Hay con mà. Hạt cá vàng con mà. Con hạt cá đây con ngái, với con phổ thông hoa, hay là bạc hoa? Bạc hoa. À, yu tín, yu có gì tín dạ? yu cho chất tín dạ. 选择啊，你自己选择，你要听什么话？你要听。要嚟啲粗湯翻入。啊，嗰隻款是聽話。要你摸湯入去。冇左路，冇左路。不要擋路。大路即係話。啊。唉。拖翻入去。佢講啲乜嘢話㗎？佢個唔識講啊，講白話㗎。咁我講白話，你識唔識聽啊？識嘛？識聽嘛？識聽。嚟講白話。即係佢又唔知咩回事。嚟講白話啊。哦，你係咪包租婆啊？唔得啊！你係咪包租婆？嗱，邊隻婆？你好笑㗎，嗱，隻婆就你笑到嘎嘎聲，你見到嘛？掹掹嘅啫，嗱邊。你係咪包租婆啊？人哋冇包租婆，租婆啊！其實講我睇你哋健身，你揾嚟啲醫國，你揾嚟爛一大病，啱嘛？攞到啊！啊，跳得到中未？換人啦，你確定 ？Stand up, please. You stand up, stand up, please. 哎呀，你可唔可以企起身啊？企起身啊！嚇，俾啲人知你話起身啊嘛。企起身可以啊。嘅。冇乜嘢。買件衫俾你。你今日賺到幾多錢啦？冇幾多錢嘅咁少。我問佢，你冇嘈。有賺到幾多錢冇咧？咁仔都冇咁噶嘛？咪俾利是啫。嚇？俾利是仔你話。我問佢賺咗幾多錢你？都冇10蚊雞咧，賣到咧。真係假㗎？假㗎。呢啲幾錢一斤啊？mấy đứa trẻ chuyện cái nhiều chuyện này cái mã xích thình của nó bà nó mã lên cái này chừng có bùa được lâu chỉ lâu cái dài nào bán à nhưng chi đó ngắm không lấy今年高壽啦80幾啊80幾歲你了你們你吧你這把xích thình你今年多大了多少歲了幾多歲啊我唔識幾多歲都唔識嘅你自己幾多歲你都唔知啊識喎佢啦女話佢83歲83歲啊你哋點讚買你嗰個整嗰一波係我又去第二攤快快脆脆分鐘點都到吧cái 12mà hiện tại mà幫我充啲數據đi整嗰一波啦快脆聊求其聊點買中意一個蛋好你過幾啲我快冇一陣啊攞一輪鐘氣勢馬上來咪好係戒指嗲做乜計喺度唉多日馬威公嚟你個邊波手一次雙倍點讚點到100萬直接撈大婆撈去我ăn個賣貨又撈到2蚊字出嚟威一波啫但係得我ăn使點啊到100個啊嚟今日俾講白話啦嘛多謝盈哥大家秒讚多謝我盈哥多謝我盈哥多謝盈哥俾啲氣勢佢睇睇就嘛多謝我盈哥一住多謝多謝我盈哥多謝盈哥啊大家秒讚盈哥點關注盈哥啊同佢爆先我哋入我試下大家有佢哋嘅噃多謝盈哥得啦多謝盈哥多謝㗎我唔係盈哥喎你冇多謝我喎多謝㗎長壽嘅你要戒指嘛要啊你唔要戒指嘛？你要戒指嗎？因為我根本冇戴過戒指啊！未戴過啊？咁大隻你戴得落啊？誒，你話啱你啊，咁鬆嘅，冇啱你啊！
都轉頭啦。我啱你啊，靚女，你要戒指咩？送啲咩啊？有寶石，誒，寶石甩人啊！寶石都拉咗啊！簡直唔好玩假嘅。冇係假嘅，我隻寶石甩咗啫嘛，我就好似呢個咁嘅，成日睇你視頻啦。係嘛？係啊，哇，靚仔！我睇視頻靚仔定係真人靚仔啊？真人靚仔。係嘛？真人，哎呀，嗱，粉絲係嘛？係啊。你真人見到我嘅時候，有冇一種衝動想錫男嘅衝動啊唔係想？錫你，係想你嚟呢度地方，點知真係見到你啊今日。靚仔，佢着我。俾翻屎你，我又俾你，你知你啊係？唔係，我要個追金計加啲啦。交多你要我俾錢你㗎？我要隻金。氣勢上來啦嘛，氣勢上來啦嘛。有我隻金戒指。俾佢你仲留喺我隻手錶度，你份賊好廢個，手錶都留喺度。你俾翻隻戒指我得嘛？你冇啱戴啊，咁中啊？唔啱戴係太中嚟，太中嚟，太中嚟，你冇啱戴，你冇啱戴，點讚點到啦嘛？多謝 CC 姐。呀，嗰班分八戒碎喎，我直接整一紅牛打開信任渠道咧，大家猛肯幫我點讚保會，我買咗你殺禮物保會㗎，點讚你都係保會俾我吧。200萬，重七光虎你指啊，17光虎就收水嘞唄，幫到。你做咩嘛幫我點一讚啊？多謝 CC 姐，多謝大飛哥。手機點先有用㗎啦？充緊電啊！我當下充緊電啊！我俾5毫紙電俾你，你快充。快充我唔要。睇車，冇，快幫到，掂到100萬，係咪我找你嘅喎？幫我扭你自己個83對你指啊，扭你自己擺餐就晒到佢哋，佢收下佢把遮就講。多謝勇記林拖批發，多謝勇哥。你擺到幾多點啊？賣到18蚊咯。擺到幾點鐘？擺到幾點啊？擺到幾點啊？擺到晚黑7點幾啊？冇你問你咪佢擺到幾多點鐘就收攤？中午啫，晚黑。你用嗰啲話講啦，中午啲晚黑喎。即係佢自己想幾多點鐘收攤？中午啲晚黑7點啊，又7點啊，啲晚黑。係咪真㗎？你問佢。晚黑係賣到黑啦，賣到唔見到停啦。賣到黑啊！你80幾段，你自己扯嘅張燈扯到黑，扯到腰根本你第7號。賣晒收工啦！張凳有一列開哋。我賣晒啊，幫你啊！冇係喎，見啲凳啊，呢啲凳坐得耐，幾有痛嘛？幾會痛嘛？痛嘛？係啦。見你等啊，你嗌等啊，扯得耐，真係我覺得幾溫柔，好蠻舒服㗎嗰啲位置，係嘛？楊生話咩？馬德叫講啲乜嘢話？我講白話佢又唔識聽，講普通話又唔幾識聽，講英語佢又唔識聽，真係好難。清遠燉後真係好咩？哦，雞同鴨講係啊，點到啦嘛？分集，呀，冇得嚟喎，最後一次機會，3秒鐘買點成100萬，我即刻就走，我冇賣定，我扭盤佢。3、2、1，佢偷懶啊嘛！佢重七光虎又講我賣出去帶大家聊，跟住呀好熱啊！重七光虎你佢偷懶啊，大家冇爽你咯，冇料你咩？多謝神王哥，大家秒斬神王哥，呢啲關子。幾多錢一斤？多少錢一斤？幾錢一斤啊？6蚊嚟。六蚊3蚊3蚊嚟，3蚊價。6蚊3蚊。隔離就醫就係，阿婆我只係講2蚊，隔離就醫講2蚊定3蚊啊，意思佢係提示佢，因為佢加多1蚊字。啊，我聽唔到講啊嘛。嗰隻姐姐啊，紫色衫個，佢呢就聰明反被聰明啊，不過冇關阿婆事啊，我再考驗下佢。好點啊？你捱啊唔係呢啲瓜幾錢一斤？ 3蚊雞啊！啊3蚊一斤。 3蚊係嘛？呢啲咧嗰啲就嚟土啫嘛。幾多錢一斤？唔係啊，3蚊雞啊。 3蚊啊？佢前面係講2蚊定3蚊啊？哦，唔得係嘛？見啲菜就好靚個，好靚啊係啊！佢好靚噶。你邊度揾貨㗎？我開好遠路喎。自己攞貨㗎？我去一個話我去個擺好遠路喎，個最啊。真貨㗎咩？啲人過附近晒嗰啲人樓下。你真貨嘅定係自己種㗎？係咁多種喎。佢究竟講乜啊？哎呀，真係難死我！我都唔知佢講乜嘢。聽唔到，聽唔到喎。
係我聽唔到啦，只一聽唔到啊，你係進貨㗎定係自己種㗎？咪得夠貨，我邊嚟cũng trình phan thôi mà冇trình mà trình à. 係番㗎嘛？冇thuốc à,唔係người ta trồng thuốc à. Cắm tiêu lấy của. 啊，自己種㗎係得啦。好，誒攞一個啫。旁邊紅袋個菜就係紅衣服咁咪。哦。乜嘅都係。佢買老實佢係聽佢買好清楚，大家應該理解嗰樣嘢啊，理解下。我幾錢低佢係明白啦嘛？多謝麥清開啊嗰個。清開啊，清開80幾對嘅，佢係自己種嘅，佢講唔通我飯菜賣咩？咁你講嘅意思？我聽到幾多個自己種嘅喎，係嘛？大概意思啊？多謝思思姐，大家瞄準你摸成嗱嗰度，即係呢啲關節啊。呢個係咪你個？係嘛？是不是你的？發對膠啊！嗰啲係佢噶嘛？係你噶？你係做乜嘢噶？我喺度播啲嚟嘅咯。你自己做乜嘢噶？啊？我做嘢喺出邊。你哋出我哋攞屎有噶嘛？有。我哋啱啱攞嗰陣時有幾堆菜噶嘛？有幾堆菜啊？好似啊有似，誒好似冇有嘅喎。誒，你又有。我當時講做到佢啲轉角啊，因為佢拖好似係我記得係啲人一袋喎。俾隻紅牛，我俾咗隻紅牛佢哋，係咪得佢炒唔嘢？嗰啲笨賊佢我睇過。劉亞明啊，劉亞明你都冇認真睇嘢㗎啦，我話俾你隻紅牛佢咪。呢啲係邊個嘅？有啊。佢開始冇擺嘅。Đây dân phong là họ dân ô dân ai có thực chất hết luôn. 嚇？ Dân ai cũng có thực chất hết luôn. 放喺菜裏面咪？哦。係啦，幾個。阿黨你見到係噶嘛？你確認？哦。買你嗰啲啊，係買開係去第二攤啊？係買有嘅，開始係買有，開始係買有嘅。哦，紅色嘅袋菜係啱攞嚟嘅咩？咁啫，我公道，我聽我講，認真聽我講清楚，我先原價等佢賣開個頭一 kit 菜啫，我就買要紅色袋嚟啫，之後呢按原價俾咗錢嘅啫。如果佢買聽得到我講話㗎，如果係佢嘅菜呢，佢會繼續擺嚟啲紅色嘅袋嘅嗰啲咁嘅奶白菜。如果冇係佢嘅呢，佢會俾人啊，或者直接收佢嘅攤走，對嗎？如果佢肯繼續自己擺呢，就係佢個。佢話聽到我講話㗎嚇，好嘛 ？OK 嘛？份紀念兩係嗱哥。同意嘛？各位領導，同意個打字同意啦，之前我先埋喺佢嘅頭嘅。嗱，你埋低係咪係佢嘅呢？我就先冇埋。OK 嘛？今次就睇到好真實啊！聲音太細啊，馬會個，你自己開大聲啲咯。啲笨賊又買死得使電，隻手機又開你嘅電啲聲，因為我自己硬死，我嘅聲口都播咧。你幾咪先開大聲啲咩？全世界都得你一啲人講聲音細，隻喇叭就咪死得開大啲咩？買你這裡到這裡，這個我不要啊。這個不要。我知道得啊。還有哈？係咪裝返佢？哎，裝。有冇清？冇使清啊？幾錢一斤㗎？係2蚊就算啦，你咁好得唔又俾錢佢？哎呀，係3蚊就3蚊啦，冇使2蚊。買你又俾錢佢。多謝楊凡哥。買你㗎啦。多謝南飛哥。呢啲幾錢？呢啲幾多錢？佢唔識咯，佢識㗎。1蚊一份啊你。1蚊一份，你計數咯，計數啊。哦。計數啊。哦。有冇計錢？我冇俾錢喎。啊，計數。佢就幫人走嚟幫佢手啊。同意就得啦嚇，等等嚇。同意你嘅做法好啱係嘛？係對。呀，好熱啊！啲汗啊咁飆。我喉嚨都沙嚟，今日馬會開好耐，所以我可以早啲。佢你開好早爛嚟個㗎，馬佢都忍嚟個。馬咩忍呢？快快賣開。12點幾應該收工㗎咯。阿水。攞定個聲哥，大家瞄準聲哥，呢啲關機。好耐嘛就開見啦，個聲哥啦。從一哥唔好啦，話聲哥。星期日啲沙啊，俾我稍微半休息下就得。
一神而兩幾有好多神而兩幾落班然之後你睇過，哦神而兩幾我落，哦我扭幾好。到陣你榜上大哥大姐，大家苗陣榜上大哥大姐點啲關注，苗陣榜上大哥大姐點點關注啊？未有跟住直播個點即左上角紅色點啊？啊好易啊！聽唔到，係聽到個個啊，嗰日講咩？佢有時聽唔到啊？聽唔到分到死，佢要我喺度聽啊！係，我喺度聽係咪？嗱，聽唔到，清唔了，聽唔到，哎，我放落啦tuổi，又放落一堆咩？我又放落一堆啊！聽唔到我啊？年假嗰啲喂睇，係啊，等陣先啊，睇睇咋，等等下。仲喺度。喂，你出你碟到好靚，買係翻噶，大家識睇過噶。如果係翻嘅話，佢買咗跟喺度，唔翻嘅會好平整個，呢度即係真正嘅菜農啊，或者嗰啲工廠種出嚟㗎，佢係會好平整個，同埋會參差不齊，個就係咁簡單啊。 10斤喺度， 10斤30蚊，計數啊，計數咯。講我哋肌肉勁嘛，我哋如多謝思思姐，我哋肌肉大家苗勁嘛，陣思思姐點啲關注，我咧阿婆，封落去，我哋肌肉勁嘛，見到我哋腹肌嘛，任封略啦，嚟啦，3倍細個呀，係，我話呢件講乜嘢？勁嘛，肌肉勁嘛，肌肉。哎，將埋嗰個luôn啦，勁嘛，勁我打勁，公平，勁嘛，我就問你，健美天生喎，高州東環鎮2023年健美天生第一名金獎係我獲得嘅喎，哎呀，勁嘛，嗰啲啊就知種話得咯，我眼睇，都眼睇啊，như大巴như cái thấy à, ta đạp đi đi trên đây bảy quân, khi nó mà chạy tình nó thấy, ui nó mà chân rồi chứ đồng, 嚟嚿斤， 好嘢啊， 呢度嚿斤，呢10斤，姐姐， 好嚟去， 你唔好走嘛。 咪找啊， 你走先啊！我問你個問題，你唔望下我啫。我啲肌肉勁嘛，勁嘛。笨柒，沒關係，人家個拜點就關係，賣你幾日貨就等取關，我個人你笨柒你拜寶就關係啊！啊唔係，我粉絲個就公平你連咁噴嘅，你直接我就安排你到位嘅噃，以後都冇得睇嘅。賣點關係附身人啫嘛，點知關係有免費金牌嚟講，點知燈牌就免費金牌喎，點知燈牌啊，點知燈牌噴我呢，我啲冇會直接拉黑㗎，點知燈牌可以適當噴啊，少噴。你有5億身家咪多啊！而家嗱我真係會，跟住買大你幾多錢啊？有啲。有少少，又買好多，夠屌個你定西都會咪咯？多謝 Lisa 姐，大家苗陣 Lisa姐點啲關注，好無聊啊！只佢等佢清楚清太耐咧，日本只佢等到瞓個睡咧，83歲，又安排多隻紅牛佢想嘛，大家點讚啫？點1萬讚我又俾一隻，點啊？講錯咧，來點到200萬添啊！佢145萬啊！哎呀，多謝我 Sam 哥嘅大佬，多謝雙哥，大佬苗大把陣雙哥點錢贊助啲關注，快去！點到200萬，我又俾隻佢使，俾條2隻人個菜未開始賣，俾2隻紅牛隻鴨俾佢個氣勢上海個噃，快住喎，快波點，我就點，揾爽個80幾歲嚟嘅，我買多2隻咪佢使啫。嗱頭嗱啲菜呢，我就天冇賣啊，講清楚咋，你頭啲菜就天冇賣，有好多人講係佢今尾就攞來一個，嗱啲紅色嗱啲菜。啲冇賣啊，買啲係佢㗎嘛，有啲人講係，講啲咁嘅嘢，幾千億身家俾你講聲5億，係啊，分拆啊，自己咒我啊，神州流流啊，早朝流頭啊，新年大頭啊，自己咒我啊，幾千億身家俾你咒佢5億，200萬容易係嘛？未容易嘅咩？死嗰啲184萬，最後5秒鐘買點得到我就馬俾你嘅啫，我攞你8點，5、4、3、2、1㗎，唔關我事喎，大家睇住喎。
呀，多謝我 Lisa 姐。多謝 Lisa 姐，係咯Lisa 姐，呢啲乾姐，多謝麥麥哥哥。人貪乜認個阿伯二麻得喎，計好哋嘛，好玩啊！ 70蚊啊， mà nhà than chùa thành cô chứ 同埋70蚊啊， 總共70蚊係嘛？70蚊攞領錢50。咩假嘅嘢？講幾啊嘛？70蚊菜錢喎。冇使多謝，阿俾到之後你使啊？ À, ủng hộ. Đó chị, đó chị. Đường nào quen thôi, quen trái. 大家。